廣東人咧一年係食20億隻雞，聽講。廣西人食得多，係啊，多啊，家家戶戶養雞嘅，即係勁過廣東人。跟住麥包走，灣區未食夠，我今日仍然喺南寧。我發咗條片，好多朋友咧留言俾我，叫我嚟青秀山呢度行下打下卡。我嚟咗啦。其實好多朋友行山之後咧，都會喺山腳度咧揾一啲人世廚房食下嘢咁嘅。我當然唔會例外啦。呢啲咩啊？荔枝木啊？係啊。點解用荔枝木嚟整咧？荔枝木佢燒得嗰啲火夠旺啊，用住嗰啲鹽嘅熱力咧，將嗰啲雞肉焗熟佢，逼晒啲雞油出嚟，收乾翻佢，雞有鹽嘅甘香喺度啦。唔係話只有廣東人先中意食雞啊，廣西人食雞都好講究㗎。哇！已經聞到啲香味喎。炒到幾熱為止咧？差唔多200度咁上下。將啲雞擺落去，擁住佢。跟住佢大約就係1個鐘上下咧。雞我哋有2種，斑馬香雞咧，有隻頭啲橫亂土雞咧，就相對比較年輕啲，都係我哋廣西嘅走地雞嚟㗎。陣間試你手勢嚇。進去看看。呢度建築咧係正宗客家嘅四水歸堂格局。四水歸堂，水聚天心，將四方嘅水匯聚一堂。中國人以水為財，呢啲咪叫聚財咯。喺咁嘅環境食嘢冇得頂啦。問下啲現場嘅食客就知好唔好食啦。有什麼好吃好介紹的？最好吃是雞排，這個正宗又香又滑。你是哪裡人？本地嘅。廣東人咧一年係食20億隻雞，聽講。你覺得廣西人食幾多隻咧？廣西人食得多，係啊，多啊，家家戶戶養雞嘅，即係勁過廣東人，冇一隻雞能夠走出廣東嘅喎，即係廣西啲雞都走唔出廣西嘅喎。雞入必定試啦，試埋排骨，試埋你個叉燒先，可唔可以偷嚿食下？你試下，你試下。試完好唔好食先再叫。中飯一流呢個。呢個飯多點咧，給你食。得。還沒吃飯呢你啊，好不好吃啊？試試吧。食得啱啱幾好食啦，輪到我叫你食啦。紅飯條雞，把黑金叉燒，黃椒排骨。激情點單中。成圍菜，枇杷、雪梨、燉豬展，哇，好甜，好夠味，飲得到嘅清潤，咁多料煲出嚟嘅湯，未得掂啊！咁所以唔好太斯文啊，成盅飲。鹽焗雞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食嘅雞嘅煮法，係啊，非常通透，點沙薑係最正。哇，皮咧脆，好甘香，皮下嘅脂肪咧入口咧唔會成口油，但係你感覺到雞油嘅香味，師傅控制得非常之正啊！仲有一個好食嘅係咩咧？個雞肝係乾身同埋好香嘅鹹香味，哇，好 juicy 好嫩。如果自己同啲 friend 食嘅，唔好理啲 friend 啦，自己食咗先啦。黑金叉燒，佢又唔會好似香港叉燒，我哋嗰隻燒叉燒。呢個咧就係肥瘦參半咁樣嚟整嘅，揀個肉咧都好嫩口，味係絕對足夠。餸飯咧可以煮多幾碗㗎。呢個飯多點咧，給你食。得。青瓜麵配一個花膠，兩者結合，係用 XO 醬爆炒佢，好嘢味。將兩好清嘅嘢，但係用一個好濃味嘅 XO 醬去爆炒。平淡之中有一啲特別嘅味道。龍蝦加呢個雪花牛，雪花嘅牛肉一咬就開，龍蝦新鮮。咁樣爆炒法係絕對唔會走失嘅呢個。食鵝肝唔使去到法國嘅，廣西都有話幾多鵝肝。唔好以為有鵝肝就會好滯，反為有種解膩嘅感覺喎。但係唔好下口要我咁樣成嚿，你個口未必有我口咁大。黃鱔人哋話有水中軟黃金嘅講法，呢排啲金價升，黃鱔飯有冇升咗價咧？佢嘅含金量有幾多？廣東人一定清楚。正，油脂好豐富，因為佢有辣味喺度。佢呢個咧唔係台商嘅煲仔飯做法，佢係炒飯。不過同樣好食。行完山整翻個豐富大餐，直情自己為自己點讚啊！南寧唔單止有好山好水，仲有好嘢食。呢一餐咁嘅價錢，你覺得點啊？評論區話俾我聽啊！